Hello，我哋今次喺呢個旅程嘅最後一站上野啊，我決定倒序咁樣出咗呢一個先，因為我哋發生咗一件好爆嘅事，就係我妹佢尋日俾人拘捕咗，真係從來都未試過喺日本度發生。我諗大家都好少機會會有呢一啲嘅經歷咯，所以我就講一講咯。話說我今次嘅旅程其實就係租車啦，租車由東京羽田咁兜一個圈嘅，由羽田去橫濱兼倉，然之後就去河口湖，再去輕井澤，最後就嚟返東京還車咁樣。咁好彩嘅就係我哋諗住喺東京咧都留一晚嘅，正正就係我哋嚟到東京上野站準備還車，我哋入油喎，即係還車之前入油啦，入滿油。然之後咧我就導航。諗住喺酒店，因為酒店喺附近啦，擺低咗行李先。本身個如意算盤就係諗住喺酒店度擺低啲行李先啦。咁點知我自己導航嘅時候就揾錯咗酒店。咁啱嗰間酒店係有兩間一樣名，原來喺上野係有兩間嘅。咁我導航錯咗，然之後發覺錯咗就諗住轉方向。點知咧唔小心就入咗上野嘅一條行人步行街。原來喺即係咁啱尋日星期日。嗰個步行街咧就淨係可以行人嘅，即係車就唔入得咁樣。咁跟住冇辦法啦，咁同埋我哋都唔知道，冇懷疑到啦。咁架車咧就入咗去呢個人行嘅街道。再之後我哋就諗住導航出翻去，但係咧喺我哋揾路嘅時候咧，我哋都係揸得好慢好慢。但係最終就係唔小心撞到一個途人。咁呢個途人好彩最後佢係冇事嘅，佢亦都冇話要提告咁樣，係佢隻腳咁樣。之後我哋都即刻落車睇下佢係咩情況啦。然之後亦都有啲旁觀嘅，即係有旁觀嘅目擊證人就建議話報警咁樣。咁於是即係個目擊證人都好好啦，咁大家都好好啦，咁就喺度等咯，等警察嚟咯。然之後就去調查呢件事咁樣。咁等咗一輪啦，警察就嚟到啦。嚟到之後，因為我哋語言不通，所以都係用有限嘅翻譯 app 啊，或者用個有限嘅日文單字去溝通咁樣。跟住嚟下好多警察喎，原本就兩個人，然之後咧就嚟下嚟多兩個，又嚟多兩個，最高峰時期係有成8個警察喺度。然之後佢哋就喺度度呢樣嗰樣啊，好仔細咁樣，跟住又問我哋嘢，好仔細咁調查成件事啦。咁查完之後，查完一輪都過咗差唔多個半鐘。咁個傷者都俾救護車送走咗嘅，咁目擊證人都之後走咗，得翻我哋同埋架車同埋啲警察咁樣。不過最尾佢哋用個翻譯 app 打咗一啲字出嚟，就話我哋要拘捕個司機。然之後我就即刻即係佢本身覺得呢件事係一件即係擦傷嘅意外啦。點知原來係要拘捕？然之後就即刻係有驚嘅，即刻同埋唔知可以點算啦，因為我哋準備還車，其實轉個彎已經係還車。好，咁跟住我就好緊急咁處理好多嘢啦，我哋就即刻聯絡車嘅公司啊，然之後又問我啲朋友點樣做啊，因為有啲在日本嘅人可以幫我取消啲餐廳 booking 啊咁樣。咁啊聯絡咗一啲朋友，跟住最尾我每日真係〜俾人哋帶咗上個警車啦，然之後就真係好似日劇嗰啲咁，響晒。然之後我哋就跟住另外一架警車嘅 van 仔翻到去差館嗰度等咯。我哋唔知咩事嘅，即係我同我媽咪就喺嗰個差館一個會議室咁喺度等咗大約半個鐘左右啦。有個警官去落嚟就話：我哋都係要扣押住你妹妹，但係你哋就可以喺酒店嘅，你哋可以選擇等佢。或者唔等佢，總之佢放翻出嚟咧就會聯絡你㗎啦咁樣。但係因為尋日係星期日啊嘛，佢就話我哋警察咧係冇權去判決呢個司機嘅，就要等個裁判官去決定。咁個需時咧就係1到20日不等咁樣。然之後我又係心諗，咁即係我全部嘢都要準備改咯，因為我嗰個上野嘅酒店其實我淨係 book 咗一晚，所以我就同我媽咪稱住啲行李，咁去到上野嗰個酒店嗰度啦，咁已經問定晒 book 多晚要幾多錢啊，跟住就 check 定晒啲機票啊，如果改要點樣啊，然之後就問埋保險公司啊，最後就通知埋入境處啊，
因為原來即係我問 AI，佢話其實你可以通知入境處啊、大使館咁樣，咁所以我就最尾都打咗一個緊急嘅聯絡電話俾入境處啦。喺呢個過程裏邊，我就覺得全部人都好 helpful 啦，好幫到手啦，尤其是我喺日本嘅朋友啦，小球真係好多謝你，呢個係幫咗我好多。同埋好彩嘅就係到夜晚10點幾左右，即係佢扣押咗差唔多5個鐘啦。5個鐘，然之後佢就聯絡我咯，佢 WhatsApp call 我話佢終於放翻出嚟。咁嗰陣我已經換咗條睡褲，諗住早啲瞓，好彩未沖涼。咁我就着住條睡褲同埋一件衫，跟住着埋件褸，咁就飛奔過去個差館度接佢。大約係呢個咯。我之後會再拍再錄嘅，因為咧當事人已經應承咗咧去講成件事啊。因為拘留嘅期間其實係好多事發生咗。我覺得係好值得去分享嘅，因為唔係咁易有噶嘛呢個經歷，都係想有都唔會有，用錢都買唔到呢個經歷。不過我哋喺上夜就 miss 咗差唔多5-6個鐘嘅行程，亦都尋日就算食壽司都唔知食咗啲咩，都是但吞咗啲嘢落肚咁樣。好彩，亦都唔使改機票，亦都唔使 claim 保險所有嘢。咁車公司會同我哋搞嗰個傷者嘅保險，咁但係翻到香港有冇後續咧，就暫時未知道。就係咁樣先咯。我想而家錄咗先啊，因為我唔想逐個同朋友講啊。到時我講翻呢個經歷嘅時候，就 share 呢條片俾你哋啊。好，遲啲再講，拜拜。我想用嘅，拜拜。最後衝刺，係。拜拜。買埋個咖啡就圓滿結束今次嘅旅程。お待たせいたしました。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買咗2杯咖啡都係1000yen多啲嘅，即係50蚊到。要返香港啦，冇呢一個優惠啦。